頭先係講過一啲嘅內容，但係最要記住嘅就係頭先啊 Nelson 都講噶啦，喺認知障礙裏邊，80%啊，認知障礙可能係中風啦或者係個腦受傷啦，柏金遜啦，都係叫做認知障礙。但係阿茲海默症更加多人就係呢一個中招就係呢個 ，OK 就好似 Covid 呢個就唔係普通嘅感冒，而係Covid。咁所以大家就要對準我哋要知嘅要應對嘅就係呢件事啫。咁多人會中喎，咁你仲唔睇車？唔通等唔係1級火警要5級火警你先嚟救？冇得救噶啦。所以喺防患於未來，防患於未然，自己要知道點樣去將呢件事去解決。其實我係一個魔術師嚟嘅，咁啊喺我對好多人嘅成長個階段裏面咧，都係即係特別而家呢段時間咧，係一啲長者啊、中老年啊、退休嗰啲人咧，我就用好多唔同嘅理解啦、明白啦、協助啦去做要做嘅嘢，好針對性。離開呢度之前咧，有嘅大家咧就可以加入我呢個群組，關注個群組，因為咧有一啲嘅課堂嘅資料你都可以攞出嚟。如果你有用 WhatsApp 啊嗰啲咧，或者影到幅相先，跟住叫阿仔幫你加入去，咁樣學下，要學下嘢。有冇手機啊？完全唔識。有冇影相？影相識唔識？因為工作到80幾歲就去做嘢咁你係啊，冇錯啦，影低幅相先。如果唔識入 WhatsApp 都好，一陣間問阿 YT 點樣去加入去，慢慢學。OK，呢個係你係跟住落嚟點樣去揾到我嘅一個機會嚇。OK，好啦，大腦退化就好似我哋嘅手機咧，可以用埋嗰啲好普通嘅手機。而家啲年青人 iPhone 17啊呢咁樣，又莫非有快有剩，我哋知慢啲都係電話嚟噶嘛，係咪？唔係好明㗎，好明㗎，我好明嘅。OK，老咗最怕咧就係唔知大家有冇咁嘅處境啊？就係話行動又好慢啦，出門口好耐㗎。OK，嗰啲手機啊、電話嗰啲好似俾佢考起啊！我跟住咧就係有陣時見到啲仔女又好想同佢講多啲嘢，囉囉嗦嗦，佢就話你囉囉嗦嗦，係咪就係咯？敲下佢對，咪又開佢房門，又話做咩唔敲門啊？敲門又講幾多句嘢，我好忙啊，好攰，我都係咁樣，我個女都係咁對我 ，OK 係嘛？咁啊跟住就詞不達意啦，佢啊講電視新聞，你又講緊喺呢個其他你自己相關咧，今日隻腳啊痛啊嚇，個膝頭又唔舒服，大家好似唔啱傾咁樣樣啊。最後咧就係成日要陪診啊！嗱，呢啲處境係咪喺我個家庭發生咗啊？係啦，冇錯，因為我老爺係93歲，我奶奶90歲，我老公係大仔 ，OK， 我係大嫂，同埋一齊住啊 ，OK， 你知道我哋幾繁忙噶啦，係咪？嘅，好啊，你屋企使唔使照顧咁多人啊 ？YT 細嘅，開細唔開大嘅，應該一個星期幾多次嗰啲係咪？唉，我哋埋身用搏㗎，有片嘅，但係我驚即係一陣間我哋再去睇下。OK， 今日要解決嘅咧就係好簡單嘅，我俾一啲精準嘅嘢俾大家。喺呢個阿茲海默症，即係好似人哋第幾期啊？去到第幾期啊？有冇得救啊？好想問啊，係咪啊？有冇得醫啊？係咪打針就得啊？食藥就得啊？好想知道點樣去對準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係點樣去對準？要知道 ，OK？你知道嗰個朋友已經即係講唔到嗰啲嘢啦 ，OK？好啦，跟住喺屋企可唔可以有啲嘢例子可以做到自己做到咧？點樣訓練到自己個腦仔咧？跟住呢樣嘢冇人講嘅就嗰個情緒係點㗎？照顧嗰人你估真係好中意你照顧啊？冚唪唥除晒衫褲俾你係到喺度即係幫我換啊幫我，你估真係冇得理啊？都個心都有啲尷尬，要怕醜㗎嘛係咪？我哋怕醜係我哋呢個人生嘅下半場有好多嘅失落。生老病死4個階段唔係平均分嘅，而家大下咧就好明白，生老病死，老病死係絕對考起嚟，點樣面對自己嘅衰老
OK？ 點樣喺病裏邊仍然有平安求醫治？點樣喺離開呢個世界升翻去天國嗰陣時候斷捨離，留翻啲乜嘢去嘅好嘢俾啲仔女，自己又想有啲咩去紀念？呢4個階段唔係平均分，你想贏到人生，而家先至啱啱開始。我相信係咁，早啲去處理老病死呢件事，唔好驚佢，因為你揾到方法。OK， 跟住就哇，咁有解決方案，咁點為之最好嘅解決方案啊？耳機我就知道揾 Otis 啫，係咪？咁如果認知障礙，坊間都有好多林林總總，社區又有，尤其有啲收錢，有啲唔收錢嘅。我做咩好啊？學咩好啊？點先至為優質啊？點樣可以延續生活啊？嗱，呢個就係我哋要處理嘅嘢，得唔得？好啦，進入啦。好啦，我哋必經嘅階段嚟㗎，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周邊你嘅社群屋苑裏邊咧，啲人慢慢就係自己行啦，跟住要扶住行啦，跟住篤住拐杖行啦，跟住碌車咁行啦，碌下就會碌到上去張床，跟住就升班㗎啦。OK， 去大學㗎啦，天家大學㗎啦，我哋都係咁樣碌。咁你喺邊度咧 ？OK， 你啲屋企人喺邊度咧？我哋要準備嗰個YouTube 嗰個係啊。咁呢度咧你幫我揾下，我就俾呢個筆記俾佢哋。係啊，等佢哋咧視覺感官裏邊咧有呢一個，大家記唔記得啊嘛？係咪？傳去自己幫自己。好啦，唔使擔心，有7個階段，頭嗰2-3個階段咧只係自然腦退化啫，自然腦退化有。係咁啊，跟住就係第幾個階段啊？一張就好似考試咁樣啊！大家記住，唔使擔心。我想俾Stay Young 係啦，呢度裏邊係咁咧，就唔係呢個。我要誰來照顧我？誰來照顧？好，下低呢個誰來照顧我？係等一等，係誰來知我心嚟？係啊，誰來知我心？啱。然之後我再補充俾你聽，唔使擔心。去到第3個階段，人哋先至會留意得到。開頭都係好抗拒。第4個階段開始時間混沌。第5開始想揾啲刺激，但係又唔知想點。第6開始遊走啊，好多老下就遊走，好不安。去到第7瞓覺㗎咋，休息㗎咋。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機會去做。作為照顧者喺呢個階段，第3個階段係點樣作為一個治療嘅人時候，點樣令到佢基本嘅生活運作、情緒嘅支援好重要啊！感知喚醒，即係話我哋重新去睇下眼嘅接收、耳仔啊各樣嘅五感接收，呢個亦都係認知訓練嘅階段，亦都係我成日做緊嘅嘢。去到後期晚期嗰陣時候，只係一個護航，你改變唔係幾多噶啦。唔該，好，去翻頭先嗰個呢個頻道裏邊有好多段嘅短視頻俾你哋去重溫啊，因為時間係好有限，所以咧睇下有幾多人有 YouTube 用 YouTube 嘅呢度有冇啊？有啊，係咪？可以繼續去用呢件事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呢度有7個階段，你喺呢度咧，你會睇到嗰個階段。呢個咧就係患者佢記憶差啦、時空混亂啦、中意受刺激啦，已經係冇乜安全感噶啦。我哋做一個訓練嗰陣時候咧，係喺第3、第4、第5去做，第6、第7咧，其實就要好多屋企人去幫手啦。喂，咁作為一個照顧者，你要點樣去做？點樣去護航？情緒點樣陪伴？點樣明白？呢度係你嘅答案。翻去睇下，或者睇一個片嗰度。好啦。